樣嗌，哇瞓覺全部而家懶惰晒啦。人為啊嘛。所以我哋嚟嘅時候係瘋狂嘅，你話，即係嗰個時候係最好嘅。好冇啊？好好。嗰啲鷹咧又要喺度嗰啲叫乜嘢啊？而家獅子完之後咧就係草食動物啦。唔好食咁多咯喎，飲多啲水啊！飲水先，你飲粟米湯。你飲水。都係咁樣企去睇先知道咯。咁樣影咯。就知道人哋喺度睇，咁多人排緊隊，我都唔知。我講咗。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啊，佢好快走啊！而家千萬不要開啊！嗰啲烏鴉成間擔，嗰啲烏鴉咧，佢啲叫乜嘢啊？漁人得嚟啊？唔記得，即係知道。咁我想問咧，如果冇嘢嘅，如果佢哋落雨咁點啊？落雨就喺度揼晒嘅啫喎，因為野生嘅佢哋。點解咁多車路嘅？係咪等啊？大家都嗱，我哋其實喺嗰啲猛獸車，我哋等嗰架車啊，全部都跟住啲猛獸車啊，即係我哋頭先應該跟住晒嗰架獅子車咯。嗰啲人其實就喺度等緊架猛獸車，有可能我哋後邊嗰啲人。上嘢落啊，呢度係。獅子車嗰個人喺度等佢啦，我哋可以快啲行，追翻獅子車。喂，唔好咁快又，你唔好喺度等啊！原來真係。大笨象，我哋睇埋大笨象先。咁咪一係喺度等下咯。哇！Zebra！睇下先，唔好咁快，過馬路。偷死喎！仲喺度食咩咧？其實我睇唔到。